有一樣就係紙巾啱啦，突然間流鼻水，畫咗圈。做乜我喺度嘅？啊，仲有啊，手機，跟住咩圖嚟㗎？冇㗎。得，計下先。哇！成3條嘢，8半啦。原來仲有啲唔等使嘅嘢。真係咁做㗎？打乜鬼先？就而家屋企得我自己一個，唔使特別開鏡啦。等佢哋翻嚟先啦，就係㗎。不過好似落睇下係咪？好晚太陽係咪？得啦，係咁嘅顏色，冇乜搶味添。而家做翻啱啦，呢度行嗰啲，你睇，仲有。好，睇下照片。咁麻煩，哇！仲要揩咩？仲要揩話整物嚟嗰個。呢個乜嘢嚟㗎？成個宮廷嘅建築，呢啲算唔算係珠寶首飾咧？哦，對鞋嚟嘅，唔係鞋喎。你估有咁嘅效應咩？我又冇留意到啦。呢邊未送過呢茶筆。我頂係咁嘅咩？我真係頂佢唔順咧。唔係話人。
好似方塊人嘅，方佢唔記得啦，擺個邊有位啊！哦，有落啦！咦，佢就到咯噃。咁我諗咧，又係去嗰間食㗎啦，可能係啦，係咁先。佢見唔見到我咧？不過我咁樣跳，而且距離又遠，唔得嘅，做唔到嗰種效果啊！佢揾到我，要落去嗰層先可以見到面。好，係咁先。哎呀，開錯咗。呢度之前有盞燈，我當咗係長期嗰邊添，東莞啊，會唔會係北莞咧？定還是係圖書館咧？就唔係好肯定啦。得閒咧都睇翻呢度，可以喎，地鐵。哎呀，原來咁啱㗎啦！仲玩咩？停咗先。可以做，好彩做得遲，先抵。懶速唔着。我發現點解嗰度咁嘅？係塊鏡嚟㗎。我知啦，係玻璃啊！咦，又唔多錢，有着燈㗎，仲有開緊 show 㗎喎，唔係呢劇啊！啊，我醒起，睇個遊戲機先。平板電腦嚟嘅，根本就冇關係嘅。唔使啦，耳筒需唔需要咧？算，眼鏡就要啦。近視啊嘛，須當戴上，唔係個頭喎，而係呢個位置。好，係咁，拜拜。咦？我點解出一同佢講拜拜嘅？哦，原來直播緊㗎，有2位觀眾睇緊，多謝欣賞啊，係咁，拜拜。